倉鼠點解中意對我哋單眼嘅呢？睇下今集就會知多啲倉鼠嘅秘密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倉鼠點解會對住我哋單眼嘅呢？係咪只係想冧我哋鼠奴咁簡單呢？我哋今日就同大家揭開倉鼠單眼嘅秘密啦。喺開始之前戴翻個頭盔先。以下內容係根據網上嘅資料同我哋嘅經驗得出嘅結論嚟嘅。其實大家有冇見過倉鼠單眼呢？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啊。開片，倉鼠對眼到底有咩特別呢？倉鼠眼睛有一層薄膜，呢層膜可以幫佢哋經常滋潤雙眼，佢哋唔會容易覺得眼乾，所以就唔使成日眨眼啦。另外，倉鼠眼睛對日光好敏感㗎，陽光會刺激到佢哋嘅眼睛，加上佢哋對眼天生就有好多幫佢哋喺黑暗之中接收光源嘅細胞，所以佢哋都會喺夜晚先出嚟揾食。一來佢哋天生嘅身體機制就係方便佢哋喺夜晚活動，二來夜晚活動可以減少俾其他動物獵食嘅風險，所以佢哋就自然唔會經常喺朝早出門啦。因為避開咗陽光，佢哋對眼就冇咁容易受到太陽刺激，於是亦都唔需要成日眨眼啦。另外，唔同種類嘅倉鼠睇到嘅顏色都唔一樣㗎。熊仔鼠基本上係色盲嘅，佢哋嘅世界就淨係得黑色同埋白色。而其他種類嘅倉鼠雖然可以睇到綠色同埋黃色，但係都唔會好似人類分顏色分得咁清楚。所以就算倉鼠籠佈置到彩色，其實都只係俾我哋鼠奴自己欣賞。其實鼠係欣賞唔到啲顏色㗎。倉鼠既然會眨眼，點解成日單眼眨咁得意嘅呢？第一個單眼眨嘅原因就係因為倉鼠只係得一隻眼睛需要眨啦。倉鼠單眼眨可能因為佢哋只係需要清潔或者滋潤一隻眼睛，而唔係兩隻眼睛都有需要，所以就盡量打開其中一隻眼啦。咁樣做，佢哋就可以不斷保持警覺，隨時留意住周圍有冇動物想獵食佢哋。呢個係一個幫佢哋防衛敵人嘅機制嚟㗎。第二個單眼眨嘅原因就係因為要突然之間保護其中一隻眼睛啦。有時當倉鼠其中一隻眼 feel 到有灰塵入眼，俾風吹，又或者有外物，例如我哋隻手想掂佢，佢哋都會單一單眼，目的就係要即時保護隻眼，唔好俾外物傷害，或者即時清除入咗眼嘅外來異物。第三個單眼眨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係喺放鬆嘅狀態啦。當鼠鼠覺得周圍嘅環境可以令佢哋放鬆嘅時候，有時都會單一單眼，就好似鼠鼠伸懶腰咁。通常都係因為覺得個環境有安全感，所以佢哋先至會咁樣做嘅。你睇下 Coffee， 佢伸懶腰同單眼一齊做添啊！所以調翻轉，當佢哋覺得需要提高警覺嗰陣，佢哋係連眼都唔會眨㗎。第四個單眼眨嘅原因就係塊面要用力啦。當鼠鼠塊面要用力，例如要大力喐個口，就會喐動到佢哋對眼嘅肌肉，通常都會令到佢哋最少有一隻眼跟住肌肉活動而眨眼嘅。雖然倉鼠單眼眨係有佢哋嘅原因，但係咁又係咪代表佢哋唔可以兩隻眼一齊眨呢？佢哋可以兩隻眼一齊眨，但係就唔係咁常見啦。通常佢哋都會係合埋雙眼多過係眨眼。例如喺瞓覺、洗面或者挖掘沙盒嗰陣，就通常都會合埋兩隻眼。有時佢哋啱啱瞓醒，都可能會雙眼一齊眨，等自己醒神啲睇清楚周圍嘅環境。但係如果你經常見到鼠鼠兩隻眼一齊眨，就可能代表佢有唔舒服，咁就要留意下佢有冇咩問題啦。咁倉鼠幾耐先眨一次眼㗎？頭先我哋講過，鼠鼠對眼有一層幫佢哋滋潤嘅薄膜，所以倉鼠係唔需要成日眨眼，眨眼嘅頻密程度亦都隻唔同㗎。不過由於佢哋眨眼好快，而且好多時係單眼眨，所以有時佢哋眨咗眼，我哋都未必睇到㗎。但係如果你發現鼠鼠經常眨眼，就有可能係健康出現問題啦。第一個問題就係眼睛發炎啦。當倉鼠對眼發炎，就可能會出現紅腫，眼嘅分泌物亦都會變多，甚至可能會流眼淚。由於對眼唔舒服，所以佢哋眨眼就眨得密咗啦。呢個情況多數都係因為眼睛被細菌感染，所以就要用生理鹽水幫佢哋抹一抹眼，甚至要揾獸醫開藥俾佢哋滴先至會好返㗎。第二個問題就係眼睛過敏啦。如果周圍嘅環境有太多化學物質或者灰塵，都可能會令倉鼠對眼唔舒服，於是不停眨眼。所以鼠奴要經常留意籠入面嘅墊料會唔會好大層，太大層就要換過第二隻墊料或者第二個牌子㗎啦。第三個問題就係潛在嘅視力問題啦。倉鼠嘅眼睛會受年紀影響，有啲倉鼠會因為年紀大視力產生問題，所以眨眼眨多咗。咁樣就要經常留意住籠入面嘅環境夠唔夠乾淨，同埋有冇好大塵，盡量俾一個舒服又乾淨嘅環境去養老就最好啦。倉鼠單眼多數都係正常嘅行為，但係記住，如果鼠鼠眨眼眨得太密，就要留意下佢哋嘅健康情況啦。如果大家想了解下倉鼠其他嘅習性，例如點解倉鼠咁中意收埋啲嘢食喺盒囊，就撳呢度睇下啦。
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